時就發現，咦，可能我個病係開始翻發。呢個病係一個低惡性嘅一個腫瘤，咁其實即係癌症啦。佢堅強，佢努力讀書嘅，佢唔會話停低喺度咯，唔會話到時唔會話坐喺屋企諗嗰樣諗呢樣咯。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嘅人生 chop 開咗一半咧，前半生我係 Bonnie 咯，而家後半生我係 Eve 咯。好多朋友咧，第一次做果醬咧，一定會揀士多啤梨嘅。咁因為士多啤梨顏色好靚啦，同埋煮出嚟好香。咁但係咧，原來士多啤梨嘅果膠含量咧係咁多種生果入邊咧最低嘅。咁睇唔睇到上面有啲一粒粒嘅籽啊？咁原來咧，呢啲籽咧先至係士多啤梨嘅果肉嚟嘅。咁紅色嗰部分咧，純粹只不過係佢個花托嚟嘅啫。咁所以你諗下啦，咁細粒嘅果實入邊，先至入邊蘊含到果膠。咁究竟一粒士多啤梨有幾多果膠咧？咁藍莓咧係一種含有好高果膠嘅生果嚟嘅。咁我哋將佢加入落去，同士多啤梨一齊去煮嘅時候咧，咁個成功率咧就好高噶啦。係因為當果膠同糖一齊去預熱嘅時候咧，佢就會產生一啲果膠鏈。咁啲果膠鏈咧就好似一個鎖鏈咁樣咧扣埋一齊，咁佢就會形成一個醬嘅狀態啦。咁有咩方法令到嗰個果膠可以增加咧？咁原來天然嘅檸檬汁咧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跟住咧就用呢一個叫凍碟測試，果醬煮到咧結身嘅時候咧，我就會滴一滴落去。迅速咁樣咧冷凍咗呢一滴果醬，然之後咧我就會用手咧劃開一條痕，見唔見到好清晰咁樣咧分得開咧，咁就代表呢個醬咧已經成功咗噶啦。我個樣應該係啲好乖乖女啊，好循規蹈矩啊，咁其實壓根底兒又唔係嘅。讀幼稚園嘅時候，咁我就上美勞堂，咁老師咧就要我咧喺個啤啤熊上面咧就畫呢一個紅色油嘅紅色顏色，咁我就睄到隔離班咧就係用橙色，咁我就覺得我呢隻啤啤熊咧唔應該係紅色嘅，咁我就走出去同先生講：先生，我應該要用橙色去油呢一個熊仔。咁先生話點解啊？因為我覺得佢係襯橙色，咁於是乎咧我都冇等先生俾反應我就過咗隔離班上堂啦。咁啊，跟住梗係見家長啦。咁但係自己諗翻呢個古仔，即係諗翻自己呢件事咧，再睇翻而家自己做嘅嘢咧，咁原來我好細個咧已經係一啲唔係好跟規矩做嘢嘅人。就係我哋嘅夢幻組合係啦，係啊，咁啊應該好多人應該會過嚟睇呢個咯。好啊，希望係啊。我就同呢間公司咧，不嬲都有一啲合作嘅。今次佢哋喺會展呢一度一個咁大型嘅購物節啦，佢哋都好好啦，咁啊邀請埋我咧，就同佢哋做咗一個 crossover 咯。咁就佢哋一個好香嘅一個玫瑰手霜啦，咁再加埋我自己做嘅一個玫瑰果醬，咁啊同佢哋做咗一個 crossover 咯。完全係將我嗰啲精神啊，我哋嗰啲神髓全部都好似可以 build 得到出嚟咯。就算呢份嗌做都應該17、18歲到啦，咁就開始出嚟做嘢，算係幾勤力啦。又唔怕蝕底嗰啲員工咯，投入程度係唔食嘢啦。對我嚟講冇公眾假期啊，冇公司假期㗎。總之就係我想我自己做完嗰樣嘢咯，同埋我仲有個習慣係好早返工。譬如返9點咧，我7點幾可能返咗去嘅。3年啦，咁我就自己開咗一間個人嘅公關公司。咁嗰陣時主要都係幫啲客戶搞 event 就係咁樣咯。咁最高峰嗰陣時都曾經試過幾個月入邊加埋都有差唔多有100萬嘅一個生意額咯。嗰段時間我嘅工作好順利啦。咁再加上我先生工作亦都 base 翻喺香港，咁我同佢嗰個關係又好似好緊密啦。再加上自己有咗小朋友咧，嗰段時間我覺得好似個世界咧，我好似擁有咗咁咯，覺得自己係幸福中嘅小婦人咁咯。
我屋企隔離有間廟嘅，因為其實覺得自己都好好運啊，好想去 ensure 究竟呢個係一個好運，咁我就走咗去求籤，我求咗支下籤。就係有一日突然間就feel 到有即係噗一聲咁，其實原來就係嗰個羊水穿咗。咁去到醫院嘅時候就發現原來嗰啲羊水已經流得七七八八。嗰剎那會覺得點解咧？嚇，點解係我咧？嗰晚係我哋即係3個一個最後的晚餐嚇，咁我仲記得個醫院好靚，對住個山，咁望住係啱啱望到日落嘅。嗰晚食完嗰餐飯，開始肚痛，咁嗰種痛唔係一般痛嘅，即係知道其實係準備要 deliver，咁即刻去翻病房，咁揾翻護士，護士就話係你已經開始有生產嘅跡象，咁佢哋都覺得好神奇，因為仲未放藥咯。咁原來其實根本即係個 BB 已經 ready 啦，知道要走啦咁。咁嗰晚就開始痛咗14個鐘，咁跟住之後先至佢出咗嚟咁咯。嗰陣時我接受唔到嘅嚇，我就同醫生護士講話，唔好俾我望到佢任何一樣嘢，因為我知道如果我望咗一世我都會記住咯。嗰陣時就食唔落嘢啊，瞓唔着啊，好怕聽到電話聲啊，好怕陌生人啊，唔敢落街，唔敢望人。冇理由打屋企又冇人聽，打手提又冇人聽，驚佢有咩事咁樣嘛，驚佢哋睇唔開咁樣。有到佢聽到電話個聲咧，覺得好唔開心，話樣樣睇開啲咁樣。因為我以前都係試過啊嘛，冇咗 BB 啊嘛嚇，得我個諗得開啊嘛。初開始做果醬嘅時候咧，我幾 enjoy 嗰個過程嘅。而嗰個過程入邊咧，對我嚟講，我覺得好似一個meditation， 好似個冥想啊。因為其實嗰段時候咧，我腦咧係空白一片，我就好專心就係做緊呢樣嘢。佢自己匿埋係試下整個 jam 嗰啲，初我都唔知嘅。我試咗個，佢幾好妙喎咁樣，點樣整咁樣，同出邊唔同嘅咁。玫瑰士多啤梨，我話呢個陣味好似個泰國個玫瑰個香味嘅咁樣。佢係啊，係玫瑰做嘅咁講。咁嗰陣時最唔開心嘅時間啦，咁有朋友就介紹我就可以上去一啲網上嗰啲討論區。初就上去 Food Forum 嘅，後尾咧就開始寫 blog 啦。咁寫 blog 嘅時候咧，就喺嗰度我就開始咧透過文字咧嚟到抒發自己一啲即係唔開心嘅情緒啊，再加埋咧就係一啲我烹飪嘅一啲經驗咯。由嗰陣時開始咧，就多咗人認識，咁亦都令到自己慢慢咁樣走出咗自己嗰個困局啦，開始慢慢接觸到人咯。有一次啦，咁我就同個 blogger 傾開偈，咁佢就問我：喂，你有冇興趣試下做網上生意啊？咁我就諗到就做果醬咯。咁同埋做果醬嘅時候咧，你就好全神貫注咧，好似將你嘅心思心意擺咗落個樽度，跟住你將佢包到好靚，咁係等緊一個有心人去將佢打開。咁其實自己有少少個感覺，都係希望透過食物咧，將我嘅心意咧傳遞到俾其他人啊。我工作室個名咧就叫 Eve Kitchen 啦，咁 Eve 咧其實就係一個男仔名嚟嘅，咁就我 BB 個名。
咁所以好想用呢個名繼續喺網上啊，再繼而後尾我呢個工作室啊，其實好似喺度將佢嘅生命去延續咗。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嘅人生 chop 開咗一半咧，前半生我係 Bonnie 咯，而家後半生我係 Eve 咯，我繼續係用緊我嘅生命去同佢嘅生命 merge 埋一齊咧，去活得更開心，同埋我哋 enjoy life and good food 咯。其實即係佢係好開心嘅，同埋佢好中意同人分享。其實而家都做緊一個老鼠仔形狀啊，咁一陣間我就會加翻啲眼耳口鼻俾佢啦。喺分享當中，大家都會係 enjoy 即係食物。果醬都係由佢自己親手去自製啦，嚇咁好成功嘅，即係打響咗佢自己嘅品牌出嚟啦。見唔見到個茶單受眾詛咒嘅茶，我吉滿晒啊個丁香，丁香。亦都睇到佢嘅成功嘅一面，我哋班朋友亦都好開心。好味啊！擺邊啊？每一個人都可以 enjoy 佢嘅 life， 因為 life 其實每一個人嘅定義都唔同，但我希望你可以活出你自己嘅生命咯。但係最重要要有美食咯。祝大家聖誕